我先嘅，我先嘅藍色。喂，大風吹，yellow。yellow 係咩色咧？真係啱晒！大風吹，blue。blue，哇一齊喎可以喎，大風吹，吹 green， 大風吹，吹白色，好醒喎，大風吹，紅色，紅色定橙色嚟㗎？哇咁快嘅，大風吹，green green green， 耶！哎呦，跌就輸㗎啦！哦，我食咗你啦！大風吹，吹黃色。哎呀，仲有嘅，邊度有黃色？好叻喎！你哋嘅顏色，大風吹，一隻腳係藍色，一隻腳係黃色。夠醒嘅佩玲。哇，佩玲好醒啊！好醒喎！大風吹，一隻腳係藍色，一隻腳喺地下。大風吹，一隻腳喺紅色，一隻腳喺綠色。綠色喎，仲有隻腳咧？一隻腳紅，一隻腳綠喎。佩玲，諗辦法先。一隻腳紅，一隻腳綠喎。綠打開喎。啲，打開啲，綠色喺嗰度。大啲。哦。今次邊個做我嘅角色啊？我又玩。好，你負責指令啊！你問大風吹啊！你講大風吹啊！吹乜嘢？咩啊？你講啊！綠色啊！哎呀，綠色啊！咦？哎呀。哦！你應該玩完啦。吹黃色喎，佩玲唔玩啊？